感謝灶君爺爺，即係一年保我哋家宅平安。土能生金，地可發財啊！給你講個小故事。廣州人的春節從什麼時候開始？過年呢，就從年23開始，過年嗰啲嘢就籌備嘅開始，啲大人呢就去準備去買一啲嘢嚟祭謝灶啊嘛，順便啊買啲春聯啦，買啲片糖啊，買啲白肉啊，買啲水果啊，謝完灶之後呢，開油鑊噶啦，近時呢，每年呢都有開油鑊嘅，除非呢嗰年呢屋企少咗人就唔開油鑊嘅。開油鑊要嚟做乜嘢呢？開油鑊咧就係炸油角同埋炸蛋散啊、煎堆啊嗰啲咯。因為開油鑊咧就係第一就係紅紅火火，油咧就加肥屋潤，係嘛？廣府有個習俗叫官三文四，即係做官嘅嗰啲人咧，年23就謝灶。我哋啲普通嘅老百姓咧就年24就做謝灶嘅，因為一年到頭嚟我哋灶君爺保佑廚房裏邊冇發生火災啊，或者損手爛腳啊嗰啲咁。呢個係第二，我哋仲有響做廚房嗰陣時候，我哋深埋一啲唔好嘅嘢啊咁，所以咧就係要謝灶君爺咧就要上天啦。點解叫謝灶咧？就係感謝灶君爺爺，即係一年保我哋家宅平安，所以就叫做謝灶。有啲人屋企佢就會有一塊牌嘅，咁嗰塊牌就係放喺個灶嗰度嘅，咁就放喺嗰度拜下咁樣，咁就叫謝灶。有一個傳說啦，話中國人嘅神仙係好多嘅，然後每個神仙咧就負責某一樣嘢嘅。灶神爺佢係煮乜嘢嘅咧？同埋你屋企咧仲要有冇其他神仙咧？灶君老爺咧就專門負責咧就監視每個家庭啊，你做嘅好事惡事，佢日日睇住你嗰煲嘢啊，知道你屋企係點樣樣噶啦，係咪？所以咧佢就每年咧年23咧佢就上天去匯報俾玉皇大帝聽嘅，所以佢咧俾唔俾福利咧？天官賜福啊，天賜唔賜俾你咧，就要靠灶君老爺上去匯報咗，真係賜幾多福俾你噶啦。所以咧就好重視嘅。以前廣州人咧，每個人每家人門口咧都整隻香爐喺度嘅，嗰個係祭拜叫做土地公公。近時中國人係農業社會啊，有土地就有財啊嘛嚇，土能生金，地可發財啊！所以咧，每一家人門口一定裝個土地。嗰陣時咧，就要睇佢嗰個朝向咩可以截住啲財入嚟噶嘛嚇。每一家人咧屋企咧，首先咧最大嘅廳叫神廳，神廳下邊先最老嘅主人嘅房，嗰間叫做神後房。所以神廳裏邊咧，廣府人崇拜嗰啲神觀音菩薩啊、洪聖王啊、天后啊、財神啊，多數都係啲水神啊，各種各類乜嘢神都有啊。而一個天井嗰度咧，仲有一個天官賜福，保佑呢個宅一定係對住個門口嘅，呢個好重要嘅。一段小故事，一個大時代。